我真係覺得佢哋係飲醉酒搞出嚟嘅呢架嘢。龍 Sir， 呢架車我同你都好想試，點解咧？因為佢集合咗一大站唔合理嘅設計於一身。我一聽到話要試呢架車咧，琴晚嗱聲喺個遊戲機裏邊 call 翻佢出嚟試一大輪先。你同我做嘢一樣，我琴晚即刻打我 GT Sport， 睇下係咪真係咁難揸嘅。除咗呢架之外咧，你仲有啲乜嘢車係想試嘅咧？我真係好希望試一試90年代之前嘅 Alfa Romeo， 任何一款我都會好喜歡嘅。其實我都好想試嘅。嗱，如果大家朋友有呢啲車咧，你慷慨啲借俾我哋試。咁我哋試車之前都賣下廣告先。我哋嘅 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，記得 like 晒佢 ，subscribe 晒佢，撳埋個鈴鈴通知埋你。多謝。究竟點解錯晒嘅嘢擠晒喺度咧？嗱，呢一架咧係中置引擎嘅車啊，咁但係佢嘅中置引擎咧，你留意一樣好特別嘅就係，首先佢 wheelbase 好短，2.5米。中置引擎咧，佢係用一台橫置嘅，其實係一個房車嘅 powertrain 嚟嘅。係啊 ，Laguna 嘅 V6 嚟嘅。所以佢咧就變咗波箱同個 engine 咧係一個整體結構咧，令到重心係高咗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個短 wheelbase 高重心 engine 啊擺咗喺個座位後邊，加埋起上嚟咧就係好唔穩定，好容易甩尾啦。係。另外咧就係呢種咁嘅橫置嘅中置引擎咧，佢咪造成一個長短軸嘅關係，所以好得意㗎。我哋揸頭轆車就話成個 top steering 嘅，係啊。呢架尾轆車都會 top steer 嘅，係啊，但係就唔係真係喺頭轆嗰度，喺尾轆嗰度。冇錯。因為佢打橫嗰劑，所以個傳動軸嘅長短係唔一樣嘅。係啊，你可能會話喂。X 1/9 ML2 唔係都係咁樣？係啊，嗰啲個馬力邊有咁大啊？大佬呢部 V6 3.0嚟㗎，係啊，24瓦佬，依架仲要係 Phase 2嘅版本255匹嘅大佬，唔係渣嘢嚟嘅。你呢個 Clio V6咧喺98年嗰陣時喺車展推出，跟住2000年度開始生產，其實生產咗5年嘅啫。咁但係一出嘅時候已經好轟動㗎啦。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啦。識嘅人就覺得哇錯喎啲嘢，你都夠膽死，個 engine 咁大力，你都夠膽死。另外就係個車型真係有啲啊，真係好型喎，即係就算今日睇都型到爆喎。我諗幾樣嘢加埋嗱，第一咧就係歐洲人特別喜歡咧，就因為佢啲情意結啊嘛。啊係啊，當年80年代中期有部Renault 5 Turbo 係就係咁嘅中置引擎啊嘛，係啊，有好幾間添啦嚇。咁呢架車出嘅時候咧，相對於之前嗰架 Renault 5 Turbo 都係10幾年啊嘛，我記憶仲喺度。第二就係話咁多唔合理嘅嘢加埋一齊，呢架車識車人一睇就知，哇，肯定係好具挑戰性，好好玩亦都好難揸，係嘛？第三就係佢相對於傳統嘅超級跑車嚟講，佢又平咗一截喎。係咁真係幾吸引喎，成個 package。係啊，到今日睇你呢一種九龍城就係識嘅一嚿一嚿咁樣僭建出嚟嘅嘢，哇！原來型到咁樣嘅可以，即係亦都回應翻當其時嘅 Renault 5 Turbo， 咪又係咁樣咯，一嚿一嚿咁樣，好似僭建出嚟咁嘅嘢噶嘛。但係今日睇真係型到爆啊！講揸啦。頭先我哋兩個都揸過啦，有冇滴汗嗰種感覺？係啊，再加上今日啊天雨路滑啦，我哋即係未試過揸尾轆車係有咁勁嘅 top steer 喎。係啊，好似自己睇緊嗰啲 Fast and Furious 咁樣。係啊，直路尾轆車獨有個車尾係會撩喎。同埋再加上呢架車條胎又比較老化少少嘅，簡直係錯上加錯嘅所有嘢擠埋一齊，就俾我哋試。條路又線，你唔使點樣篤油啊！之後你稍為喂，我上車俾少少油啫，你就已經就算喺啲彎嗰度咧，因為輪軸佢好短咧，喺彎再加有 bumpy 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哇，想搶一搶嗰種感覺咧，錯嘅。軸佢短最大影響就係你俾油嘅時候咧。
嗰個 G-force 令到你個車頭升起嗰個趨勢好嚴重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你個軚感咧會突然之間會冇咗，跟住你一收油嘅時候，你已經扭多咗軚啦嘛。突然之間嗰個 traction 嚟翻，你就會搶咗去，令到你先 under 後 over 咁啊好過癮。即係齊晒咯，三及底齊晒。我哋知道要試呢架車嘅時候，都第一句問啊，點解 Renault 當其時會做呢部車咧？嗬，係啊，係咪真係有錢得滯咧？我查翻嗰啲銷售數字，係啊，出呢架車嗰幾年咧，呢個款啊 Clio 咧，一年係講緊賣40-50萬車嘅。係嗱，老實講呢架車咧，佢做千零價啫，冇乜錢賺，啲模具錢都收唔翻。但係佢用一個咁簡單嘅方法做一部咁樣嘅科學怪嬰出嚟咧，就可以令到呢個咁樣嘅 best seller 咧，可以延長佢嗰個生命若干年。哇！咁樣嘅投資好抵喎。係啊，你諗下到今日都係講嘅，呢部車仲升緊值㗎。而家你喺英國買翻一部 Phase 2，因為右軚版其實得300幾部嘅啫，講緊40-50萬係基本嘅。你諗下幾貴啊？同期都有中置嘅。大家有印象嘅就係 Boxster 啦，即係差唔多係同期出嘅。係，我諗都唔會賣到40-50萬啦。唔會啦。嗱，另外一個問題啊，龍 Sir 亦都問你印象中記唔記得仲有乜嘢 hatchback 係用 V6 呢啲大 engine 嘅咧？即刻令人諗起 Golf 嘅 V6 啦，係 VR6 啦，係 VR6 啊。咁啊 Alpha 147都曾經係有個 V6 嘅型號嘅。係 GTA 啊。唔多啦，即係用 hatchback 用 V6 真係唔多嘅。係咪真係咁錯咧？件事其實最常見嘅就係頭驅 hatchback 啦。咁頭驅咧，車頭已經係重㗎啦嘛，會有呢個under 嘅推頭嘅趨勢。如果你再擺台更加大嘅 engine 落去咧，會更加難搞啦。咁所以咧 hatchback 大家都係目的，希望就係話有一個好輕鬆嘅駕駛經驗啊，又可以俾到你少少快嘅感覺啊。咁通常咧都係會用一啲高性能啊、高轉速啊，但係個 engine 唔會太大嘅做法嘅。咁啊近年就興用 turbo 啦。係。咁以前未有 turbo 嘅時候咧，就興用啲高轉嘅 engine。係。偶然有啲廠家佢可能佢本身有台 V6 嘅，咁啊唔好客氣啦，放台落去，咁啊睇下有冇知音人啦。係。咁所以係有，但係唔多。係。頭先我同你傾啦，大家都有揸過 VR6，你仲記唔記得當其時嘅印象啊？我記得。啊 VR6 咧，佢尾嗰段唔係認真癲嘅。係啊。但係中段係好實在，嗰個力量咧係隨傳隨到，咁就好好用。我當年都有試過，即係由 VR6去到 R32都好，啲力係好似你所講係好厚嘅嗰種感覺啊！即係以一部咁細嘅車，嗰種好豐厚嗰種力量係幾過癮嘅，我覺得。但係真係去到彎嘅時候，我都係想揸下啲輕啲嘅車啦，因為都比較容易推頭，我覺得。因為 hatchback 本身就係推崇輕巧、實用嘅車啊嘛。係。咁你突然間放一嚿好重嘅 mass 喺度，無論放喺車頭，甚至乎好似呢一架咁放喺車中間，係會更加癲啦。都會令到一個咁細嘅車咧，係唔係咁易操控嘅。呢副引擎你覺得點樣啊？我覺得係好易 handle，同原本嘅 Clio Trophy 即係賽車版係同一個版本，但係 Trophy 就280幾匹嘅，呢部就 tune 到第二個階段係255匹，但係揸落係幾似普通嘅 V6 嘅，即係好易 handle， 啲力唔會話要死谷爛谷啊，低中轉幾好喎啲力啊！我都覺得係好舒服，好房車化，成架車唯一係個極力子比較重啲啦。係。操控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好舒服咁喎，但係咧，千祈唔好俾呢樣嘢咧，千祈唔好蒙蔽咗你喎。快少少，你一轉彎你就知道呢架車好難搞。仲有喎，頭先你一上車就已經第一句話，唐太咁嘅，但係有道理嘅喎，你又講係嘛？呢架車本身成個 config 咧係好容易 spin 噶嘛，係，所以咪特登將唐太整慢啲咯。其實有啲似我哋以前試過 RX7 第一代啊，SA 嗰代嗰個波子太啫嘛，好慢。都係慢嘅，其實係啊。因為佢轉彎有一半係靠唐太，一半係靠個車尾噶嘛。係啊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就仲癲啦，因為個車尾咧佢會幫你轉彎，但係佢唔話俾你聽幾時幫你，所以你更加小心。睇翻而家嘅中置引擎車都係越嚟越 rational 噶嘛，即係做好多嘢係令到啲人你揸唔掂我幫你啊！呢架真係你揸唔掂你嘅事啊，大佬！話明俾你聽冇 traction control 噶啦，話明得個 LSD 喺後邊嘅啫嘛。
有呢架車嘅朋友咧，試過帶呢部車去珠海嘅，即係玩 track day 嘅。佢話同場咧就有啲 Clio 2 RS 嘅，唔知你有冇印象？172匹、182匹嗰架。嗰架好出名。哇！嗰架好飛得㗎嗰架，當年真係取代咗 Civic，變成另外一個 generation 嘅飛仔車嚟嘅。專界踢啊嘛啲人哋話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快嗰架嘢。咁佢話喺同場就係鬥呢啲車嘅，直路當然呢架就砰砰聲啦。哇！一去到 breaking point 啊，佢早50米啊，起碼要。係。跟住大概跑咗10個圈度，佢話唔得，真係要唞啊架車，因為佢冇乜任何嘅改裝就擠落去嘅。佢個 clutch 開始已經踩咗落去，升唔翻嚟啊！啊，熱得滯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同個 brake 油係一齊通用噶嘛，咁你 brake overheat 咪個 clutch 都冇咯。咁所以大概8個10個圈佢就停咗喺度啦。咁但係個朋友都話，真係揸嘅時候，佢都係揸呢架係極度小心嘅。難怪我喺網上面睇到呢架車有啲當年嘅評論啦，話真係錯㗎，錯到不得了，但係好得意啊！而家真係冇啲咁 irrational 嘅車㗎啦，已經。我哋中國有個詩人講過咧，一試能狂變少年。係。不過中國人咧就中意揾把口講，啲鬼佬咧就真係做啲癲嘢出嚟。呢架就夠晒癲狂啊！係啊，其實係難揸嘅呢架車。其實，如果你真係想揸得快嘅話，雖然個 engine 好似好 friendly 啊嘛，但係成個 dynamic 係真係有好多錯嘅嘢。我好老實啦，我班咁嘅 engineer， 我真係覺得佢哋係飲醉酒搞出嚟嘅呢架嘢，即係唔似係我哋接觸開嘅德國人。德國人好 rational 噶嘛，好奇怪啊！即係點解會有部咁樣嘅車，有咁嘅概念？係啦，佢阿頭又會 approve， 大家一齊飲醉酒，灌醉咗個老細。不過呢一代都已經比第一代係加長咗個軸距啦。我諗一班友飲完酒醒咗之後，發覺有啲唔妥，咁短軸距真係諗清楚未㗎？第一代係俾啲人評論得都幾犀利嘅，即係話推頭推得好犀利啊！個dynamic係好難捉摸啊 ！Phase 2個 track 又加闊咗啦，個 wheelbase 又加長咗啦。唯一可惜嘅就係我哋而家見唔翻佢原裝個避震比較遠嘅時候嘅狀態。其實會唔會俾多啲 message 我哋咧？即係如果你 tune 到個懸掛硬啲，落場梗係好啦。因為而家呢個 setting 係放落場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行街，其實多啲 body roll， 特別係對於我哋啲老人家有少少 buffer 俾我哋做少少嘢。否則你而家真係好敏感，好敏感，超敏感。單係呢咁嘅 talking point 咧，當時佢可以 extend 呢架車嗰個生產週期2-3年，繼續係好賣嘅。咁估唔到咧，就係一路可以到而家係講緊20幾年啦。係啊，啲人都仲係津津樂道，車價仲係越炒越貴。係啊，真係成功咗喎！賣車賺唔到錢，贏咗個名喎。你相對而家啲車廠仲會出啲高性能型號啊，但係你見到佢做咩咧？佢哋唔敢再搞啲咁癲嘅嘢，唔敢啦。極其量就係話乜嘢都碳纖啊，乜嘢都係用啲好貴嘅零件啊，大 turbo 啊，拆晒啲嘢啊咁啊。好似而家咁樣咧，係真係分筋錯骨整架咁嘅怪物出嚟啦。而家嗰批 engineer 咧就唔係咁大膽。係，你頭先形容係咩啊？科學怪嬰啊！科學怪嬰係嘅，科學怪嬰嚟嘅。你覺得個樣啊，車頭仲係好 baby face， 好可愛噶嘛？係啊，但係佢有一架 V6 3.0 200幾匹短軸距高重心嘅中置引擎車，話點搞，大佬？會咬人㗎！